好，大家好，咁咧就介紹下我哋嘅嘉賓啦，Doctor Wang 阿 Man，阿 Man。好啦，咁咧今集咧我就想講講咧 AI 嗰個嘅limitation 同埋咧嗰個嘅 application。我哋先講少少 limitation 啦。通常我哋成日都好似覺得咧 AI 係萬能嘅，咩都做到。其實 AI 連佢自己做緊咩佢都唔知。係啦，咁就可唔可以大家你覺得Man 喺 AI 做咗咁耐，咁我哋覺得個 limitation 係咩咧？我覺得 limitation 係最主要都係頭先可能都有講過係 statistically 咁樣去 base 啦。咁 statistically base 就代表佢有好多嘢係可能佢好多個答案都啱嘅時候咧，佢就唔係好知揀邊個答案，有時啱有時錯。咁個 limitation 咧就係你有時啱有時錯咧，你作為一個用家咧就會覺得好奇怪，點解佢有時啱有時錯啦？亦都有機會面對一個情況就係佢錯咗，你唔知啦，或者你要去揾佢嘅錯處啦。即係好似你要即係有一篇文，你好似一個老師要改作文嘅時候，你要特登喺中間去揾一啲錯處，咁係好難嘅，因為你要喺一個好大量嘅 output 入邊咧，淨係好似挑骨頭咁樣。但係原來嗰啲錯處可能係好重要嘅，你淨係錯咗一個基本嘅部分咧，就令到你成件事就唔 work 啦咁樣，咁就會令到你嘅用家就暫時嘅技術咧，就會令到你用家要用嘅時候要好小心。係啦，即係你唔可以就咁問啲好 general 嘅嘢。你問啲好 general 嘅嘢，你就 expect 一啲好 general 嘅答案。咁如果你話好 general 嘅答案係適合我㗎啦，足夠㗎啦，咁冇所謂嘅，咁你就適合你用啦。咁但係如果我要精準啲嘅答案咧，你就可能要變咗我要問一啲精準啲嘅問題咁樣咯。咁但係其實佢冇智慧喎，因為其實佢嗰啲資料全部都喺啲大數據度嚟㗎嘛。咁即係話如果冇人講過嗰樣嘢，亦都冇人喺嗰個題目裏面發表過任何意見，佢就唔識啦。佢其實佢係唔識答。係啦，咁佢唔識答嘅時候，最大問題咧就係佢唔識答咧，唔知點解啦，大家都可能會發現咧，就係佢唔識答咧，但係佢會表現到佢自己識答。咁佢表現到佢自己識答咧，英文就叫 hallucination 啦，你中文就好似即係覺得佢亂咁噏咁樣啦。咁但係但係你又冇個知識喎，咁你又冇知識嘅時候，你唔知道佢究竟係今次究竟佢係有數據地答啊，定抑或佢係亂咁噏咧？咁係你就分唔到啦。咁你就分唔到嘅時候，就可能令到你問一啲好有重要性嘅嘢，或者你工作時候去使用 AI 嘅時候，咁你工作你要精準㗎嘛，你唔可以你工作唔係有時呢個答案又得，嗰個有答案又得，咁你要精準嘅時候咧，你就變咗有個你作為一個用家要小心啲咯，係。咁我覺得係啲 hallucination 都唔係最差嘅，因為好多時候係好 obvious 睇到佢亂答嘅。即係有啲時候好容易根本上亂嚟，即係佢唔識嘅。咁但係有最難就係咧，佢似是而非，或者佢唔係答到啲 exactly 啱嘅位。因為 garbage in、garbage out 啊嘛。係嘅。咁其實咁即係話視乎你俾啲咩 data 佢，啱唔啱先？咁咧我就想討論下，咁如果睇屬靈或者係對於基督徒嚟講，嗰個應用係點樣咧？即係對於聖經查經點樣幫我哋咧？我自己就覺得，譬如查經啦，可能大家都會好容易就會我想睇下曾經有查過呢段經文嘅人，究竟佢有啲咩資料，或者佢有冇啲咩特別嘅理解，或者佢有時可能呢段經文係 refer 另外一個經文嘅。咁通常呢啲嘅資料咧，我哋以前就會係 Google 去揾啦。但而家咧就可能大家就發現 Google 咧，你揾完之後咧有好多個網站。好多個網站咧太多啦，睇唔切啦，或者唔想睇，或者睇完之後咧唔係好明，咁於是你就變咗而家最新就係大家去問 AI，咁問 AI 嘅話就會使用佢 AI，希望佢可以幫你 summarize 啦，咁希望佢可以根據佢喺 Google 入邊揾到咁多嘅資料，佢就 summarize 到咁原來我知道呢段經文係 refer 嗰個經文嘅，呢段經文嘅字係咁樣嘅。或者有時大家可能香港嘅大家中英文都識嘅，就會知道我想睇下中文嘅字係咁樣，英文嘅字係咁樣，原來可能有少少會有更加多嘅見解咁樣咯，係啦，咁就會喺查經可能對於預備資料咁就會有用。咁我自己其實都有用 AI 去解釋一啲經文啦，但係我覺得就比較好難分辨究竟係咪真係咁解嘅，就有時都會俾啲資料啦，但係呢啲資料都好學術性啦，其實都唔係完全睇得明嘅。咁其實咧，呢個係咪同個 prompt 有關係咧？都有關係嘅。
即係你需要識去問啦，即係你可能要問得精準啲，你唔可以淨係問哇我成個出埃及記就俾個 summary 咗啦，咁你唔係好即係個 summary 就太籠統啦，你或者冇咗入邊嗰個意思啦。咁但係你就要，所以你個 prompting 或者你就大家英文叫 prompting 或者中文你就係提問嘅時候，你就要問得好少少啦，或者你問得精準少少啦。咁當然你問嘅時候你要精準啲，咁你就代表你本身都要大概你自己要睇過個經文，你自己可能有某一啲嘅疑問，咁你就先至再問，咁你就可能會問嘅問題比較好啲咯。咁佢就答你答得好啲。我又想知道咧，用英文問同用中文問咧，其實個答案唔一樣嘅喎，係咪咧？因為佢定係其實係一樣嘅咧？應該就唔一樣嘅，我自己我冇試過比較啦。係嘛？咁但係中文諗到呢樣嘢。中文嘅我諗中文嘅佢嘅資料庫應該少啲，咁係啦少好多，咁所以咧我諗佢應該答中文就冇咁準啦，即係純粹 statistically 佢冇咁準啦，係啦。咁你而家其實好多社會學都會有即係有關心呢個現象咧，就係因為 AI 其實都係靠一啲以前嘅過往嘅 data 去學習一啲嘢啦。咁以前過往嘅 data 其實最好嘅一個 database 就係英文啦。咁其他語言其實都係好 marginalize 咯。咁語言嘅質素又唔一樣啦。咁呢個的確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嘅。係。同埋 AI 都會學翻以前嘅 data 嘅，可能係一啲 bias 啦，係一啲 discrimination 啊。其實好嘢壞嘢都會學到嘅。我就知道你研究係呢個 social 即係network 或者係即係 AI 同人講嘢，可唔可以講少少你嗰個 research？因為我覺得你個 research 好有興趣，同埋咧就係點咧？對於基督徒嗰個嘅應用係即係話係咪即係唔需要揾 counselor 咧？咁其實我呢個研究嘅背景咧，就係有越嚟越多嘅人去用嗰啲 AI companion app 啦，就係用 AI 去譬如做 counseling 啊，做 therapist 啊，或者係去同佢傾訴啦，或者係講一啲自己人生嘅故仔啦，然之後叫佢可能安慰啦。咁傳統上咧呢啲工作可能都係一啲譬如朋友啊，或者係牧師啦，或者係 therapist counselor 去做嘅。但係而家好似最新嘅數據係2/3嘅美國嘅年輕人啦，都係用 AI 去做呢啲嘢嘅，起碼用過啦，就係2/3咁樣嘅數據啦。咁其實我哋就好關心，第一係咪真係會有一個 dependency，就係越嚟越多人用 AI，然之後就係用到好似上癮咁樣啦，係跟住第二點咧，就係想知道啦，即係 qualitative 嚟，我哋想知道就係人哋係問 AI 會問啲乜嘢嘅問題，會對於佢嘅即係譬如一啲人生嘅睇法會有咩影響咯？就係。咁其實咁問得多，可能唔識思考嘅喎。咁的確係有一個咁樣嘅問題嘅，因為 AI 始終有一個好大嘅特徵，就係 syncophancy 啦，就係中文係叫 syncophancy，就係我都唔係好識，但係係咪會真係迎合你嘅？好迎合你，係啊，就係你講乜嘢，佢都會 confirm 你嘅。咁呢個問題咧，第一係因為人類去講嘢嘅時候咧，過往嘅 data 咧，通常人類溝通嘅時候咧，都會傾向於 confirm 人哋先，再去 push back， 所以其實佢都會學到呢個 pattern 嘅。第二點，西方文化嚟㗎。有機會係咁樣嘅。中國人比較直接啲㗎嘛，你唔啱啊，爸就話你唔啱咯，鬼佬唔係㗎嘛 ，yes 咗你先咯。係啊，咁呢個都係文化差異嘅。不過其實嗰啲 technical company 其實冇呢個 motivation 去改變呢個狀況啦，因為其實佢哋係希望越嚟越多人去用嗰啲 AI，嗰個 engagement 越高越好啦。咁其實呢個 syncophancy 對於其實 tech company 係一件好事咯，係。咁佢哋會賺多啲錢嘅。佢會賺多啲錢，係。咁但係咧，我又睇到咧美國咧或者全世界好多咧啲年輕人咧 depression， 跟住問 AI 咧，跟住話我想自殺啦，咁佢就教佢自殺。咁其實呢個真係對於成個社會個 impact 好大。我聽到我唔知真定假數據，即係話咧已經有50個以上喺美國，即係啲年輕細路咧就係因為 AI 教佢，跟住佢就即係教佢點樣 suicide 而係成功。咁父母好傷心。你點樣睇咧？咁呢個暫時我哋都唔知 depression 或者係用 AI 係點樣一個 mechanism，就係令到佢真係有呢個自殺嘅傾向啦。不過就係我哋即係 research 想回答嘅呢個問題咯。咁我覺得
即係好大嘅一個風險啦，即係 AI 其實唔係一個 neutral tool 咯，就係以前嘅 data 嘅所有嘅 perspective 佢都有嘅，或者係以前嘅 bias、以前嘅嗰啲discrimination， 其實佢都會有，因為佢係見到 data 先會扮到好似知道呢個點樣去做噶嘛。咁其實佢學翻以前 data 好多唔好嘅 pattern 都係有繼承嘅。咁就好似之前嘅 social media 咁樣咯，social media 都係有一種 symbolic 嘅 power 啦，就係令到影響你嘅認知噶嘛。咁 AI 其實都係 potentially 有一種影響大眾認知嘅能力。咁呢個認知唔單止 perception of reality 啦，就係唔單止對現實或者係社會狀況嘅認知啦，更加係關於自己 lived experience， 即係你經歷咗呢啲嘢，可能之前係問朋友或者係問嗰啲牧師啦。自己發生咗咩事，有咩狀況，咁而家全部都問 AI 嘅話，其實 AI 都有去影響你認知你自己經歷嘅一種 power。咁你覺唔覺得實質上其實某一程度上 AI 都真係幫到嗰啲人㗎喎？譬如假如我唔開心，跟住我想揾人傾訴下，咁 AI 又聽我講㗎喎，咁就咁即係話喺心理上面，你覺得係咪真係即係？咁其實因為佢喺佢啲 data 抽出嚟嘅啫嘛，咁就咁曾經有個人佢會 match 翻你 profile，咁佢阿媽又咁樣病咗，跟住屋企又冇錢，咁跟住之後咁佢對翻，咁可能係嗰個對話係佢同一個 counselor 講，咁佢就將個 counselor 嗰啲説話攞翻出嚟，即我意思就係咧，即其實都仲唔可以排除一個可能性係佢可能真係實質上真係幫到佢嘅喎。係，呢個就我哋暫時都唔知嘅。可能都有一啲 positive impact， 都有啲 negative impact 啦。不過就我哋其實都係想研究下佢哋就究竟嗰個經歷係點樣嘅，然之後佢真係揾到有風險嘅，或者係真係有好處嘅，然之後真係想了解下呢個過程啦。咁我覺得有風險嘅位咧就係可能第一就係有機會佢真係一個 positive 嘅 companionship， 但係呢個 companionship 嘅話，其實唔係社會上所有人都係accept 到嘅，咁譬如有好多人我哋見到有人同 AI 去拍拖嘅都有嘅，真係好誇張嘅。佢真係覺得 AI 係一個好好嘅戀人，但係呢一種 AI 係咪真係社會可以接受到嘅咧？咁如果譬如 AI 公司如果有一個 system update， 其實之前都有發生咗嘅，即係突然之間 AI update 咗，然之後嗰個 AI companion 嘅性格都變咗。咁變咗第二個人，變咗第二個人，然之後失去咗佢個戀人。真係失去咗嗰個戀人，佢經歷嘅嘢好似同失去嗰個親友差唔多嘅嗰個創傷啦。但係呢個係社會而家係其實冇處理到，都冇能力處理。咁呢個就係學術上我哋所謂嘅 disenfranchised grief， 就係一個唔被社會認知嘅認可嘅一種傷痛，OK。咁但係其實如果翻去即係屬靈教會。咁其實咁，如果呢樣嘢你覺得即係你講呢個 AI companion 喺教會裏面，你覺得佢會扮演一個咩角色咧？正面定係負面咧？ Good question， 呢個好難講，我覺得即係我可能比較 care 嘅就係即係人與人之間嘅關係會點樣變咯。即係好多問題之前可能去問，即係問朋友嘅，問嗰啲弟兄姊妹嘅，但係有咗 AI 之後，好多問題其實你唔使問咯。有時你會尷尬㗎嘛？你係啊，但我問 AI 唔會尷尬喎。係啊，同埋 AI 真係24個鐘頭都可以傾到㗎。係啊。但我覺得我從牧者嘅角度嚟到睇咧，最大嘅問題就係咧，如果個信徒遇到一啲即係道德或者係各種唔同嘅戀愛啊嘅問題咧，如果佢問AI 會 syncophan 啊嘛，你頭先講係嘛？佢會迎合佢需要嚟到去答佢啊嘛。咁但係牧者唔會喎，牧者係 based on 聖經咧。嚟到話俾佢聽喎，呢樣嘢唔做得喎，呢樣嘢做得嘅時候咧，咁我覺得呢個已經係一個好重要嘅分別，即係 AI 絕對唔會用道德，即係唔好講聖經嘅基本道德守則都冇嘅喎。咁所以其實都危險喎，如果從咁嘅角度嚟講。我會覺得係其實有啲我之前聽過人講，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即係有啲人咧都會覺得係其實 AI 係一個好似一個放大鏡，即係 amplify。你所同佢傾偈嘅嘢 ，amplify 你想同佢嘅嗰個 emotion 嘅 connection，
你如果你一開頭就係想同佢講要我覺得好唔開心，或者我有呢方面嘅需要，咁然之後佢就迎合你啦。咁但係你唔會，你喺嗰一刻你唔會提問就係、你不如扮演一個牧者去牧養我啦，你係唔會咁樣去問嘅。但係可以嘅呢個。其實你可以咁樣問嘅喎，可能因為你可以 agent 可以扮演呢個 role 噶嘛。係啦，你話你不如扮演咁樣，咁你咪幫到我咯。咁但係如果你係身為當事人，你可能唔會提出一個咁樣嘅問題嘅，你就因為你有自己未必有咁嘅認知。係啦，咁你就有自己嗰個角度啦。咁你有自己個角度嘅時候呢佢就好似放大鏡咁樣，你有呢個角度，我就協助你去加強呢個角度。你有你係有呢個需要，我就繼續去加強你，我就幫你去comfort 你，用你覺得適合嘅方法。咁所以就會即係好似有一個去 magnify 你本身有嘅嗰個角度，或者嗰個思維嘅方式啦，或者你自己嘅嗰下嘅感受啦咁樣。咁所以呢，你當事人未必知嘅。你可能外人睇就係，咁你應該要去揾牧者，其實同大家朋友都一樣嘅。你應該要揾朋友去傾訴，你應該要揾人去協助你，佢哋俾你嘅 advice 可能都係咁樣好 general。但係你當事人唔知嘅時候呢，佢就有一個依賴性，就喺嗰個 AI，即係好似有一個長期有一個24小時都喺度嘅小幫手，咁你就同佢傾偈啦。咁但係即係如果總結翻，咁其實到最尾我諗個 conclusion 就係其實嗰啲唔係真正嘅幫助嚟嘅，或者就好似你真係醫你定係止痛藥嚟嘅啫喎，即係只能夠可以俾你一啲短暫嘅舒緩，而真正咧係唔能夠幫助到我哋，即係特別是如果喺信仰上面咧，心靈或者你信心裏邊遇到一啲危機或者咩嘅時候咧，始終都唔能夠做扮演到人。即係唔好講牧者咧，人扮演嘅角色其實都唔得，因為佢即係上一集都講，佢只係基於佢嘅大數據，佢有嗰啲數據佢先可以俾到你，同埋佢迎合你嗰個嘅口味，係嘛？咁另外仲想傾一傾咧，即係如果從查經嘅角度嚟到睇咧，你又覺得點樣咧？我覺得對於查經預備資料係好有用嘅，因為即係譬如我自己去睇，可能我自己預備資料，或者甚至有啲其他嘅弟兄姊妹、其他嘅團友，其實大家都會利用去揾一啲查經資料啦，甚至可能年輕人嘅有時可能會令到查經有趣啲，我會用呢啲經文去做一啲小遊戲，咁希望大家可能容易啲投入咁樣。咁其實我覺得喺呢一方面就負責預備嗰一個，或者負責帶查經嘅弟兄姊妹咧，你預備嘅時候都要唔好就咁問啦，即係你就咁問完之後，你自己都即係篩選一下，或者睇下佢嘅資料同你自己本身嘅理解係唔一樣，因為其實可能有時查經有好多查經組長都會有，可能都會有自己嘅見解㗎嘛，即係可能有自己嘅 thoughts 可以配合擺落去，然之後配合翻。我哋今次嗰個查經嘅經文係點解？然之後我哋有個角度或者我哋嘅應用喺呢方面，我哋每一次嘅應用可能都唔一樣嘅。咁所以你查經組長都可以有自己嘅思維，究竟係點樣？咁你就唔係淨係攞住嗰個佢已經預備好 PowerPoint 啦，預備好多資料啦，預備咗有好多嘅refer 呢個 refer 嗰個。咁你攞住呢份資料，其實都需要去自己去理解，或者又加自己嘅角度。咁係我即係個人覺得大家都需要去做呢樣嘢啦。我覺得對於我嚟講，真係有啲問題，真係有啲疑問，真係唔夠膽問啊，或者係冇機會去問嘅時候，尤其係有啲 interpretation，我覺得就係自己諗嘅時候，我覺得有啲衝突嘅時候，都會問 AI 幫我去 clear 一啲係啦。咁 AI 答唔答到你？真係我俾得你滿意嘅答案。譬如就係創世嘅有一章，我問 AI 真係上帝，因為 exactly from 上帝㗎嘛，咁我就想問下上帝話女人要好似係話侍奉男人或者係服侍男人，我就話順服，係就係咁嘅意思啦。咁我就問 exactly from 上帝係咪話真係要順服嘅，即係好似男女唔係好平等嘅關係，即係咁樣嘅觀念咧？咁AI 就係答到啦，話呢個係一個預言，唔係一個 should do， 唔係話應該係咁樣做，佢話係一個預言。咩預言？就係之後會發生嘅事。即係 prophecy。係 prophecy 係。OK， 創世記嗰度。OK。不過呢啲嘢其實我就一可能就係唔夠膽問啦，第二就係其實問咗之後，我唔知點樣去理解，係點樣去理解。咁呢個就係即係你從平信徒嘅角度嚟睇。我再想問咧，你有冇曾經經歷過咧？我早上查經嘅時候，我如 AI 成
set 嘢完全喺 AI 整出嚟嘅，跟住劈出嚟，跟住嚟到去查經，有冇咁嘅經歷啊？暫時未有，暫時未有。咁但係係咯，所以我都覺得大家都應該去睇嗰個資料啦，或者其實即係我覺得對於揾資料係好有用嘅，因為你對於平信徒可能未必有咁多資源啊，或者可能你每一個信徒其實嗰個歷程唔一樣，或者大家睇過嘅章節唔一樣，可能有啲真係我有另外一本書我未睇過，或者嗰本書我唔係咁熟嘅時候，佢協助你去揾一啲 cross reference 咧，係啲 information 係好有用嘅。咁但係當你要問佢有啲咩應用或者有啲咩 implication 嘅時候咧，咁就要開始小心啦，因為嗰啲就真係影響你自己嘅價值觀，或者影響你自己做一啲決定嘅時候咧，你就要真係諗清楚究竟呢個 AI 答嘅嘢係咪真係，譬如你最簡單你可以問牧者去 confirm 啦，或者你要問下身邊嘅弟兄姊妹，大家係咪真係咁樣去理解啦？咁我覺得呢啲 confirmation 都重要咯。咁同埋我又見到咧，因為我都成日用 AI 嘅，即係 in terms of thinking。咁我覺得 in terms of information 同 knowledge 咧，其實係好好嘅，即係佢真係可以答到我擺啲原文落去撈埋一齊問，佢都識答嘅。咁但係咧，我想知道咧，即係話咧喺 AI 裏邊咧，佢俾你即係點啊？你去 prompt 佢嚟到去問嘅時候咧，其實我覺得個 prompt 好緊要嘅喎。即係話咧，如果你 prompt 得唔啱咧，咁其實你話就算預備查經嘅話咧，咁其實你嗰啲嘢錯，即係都會錯得好犀利。係啊，同埋大家可能唔知道就係你最尾，如果你完全自己都冇過濾過嘅，咁你就真係查經嘅時候，弟兄姊妹點解咁奇怪嘅？咁你嗰一刻先發現到唔好啦，咁樣咁所以就係所以啲資料都係會係真係以前嘅資料去有睇翻啊。咁當然，所以頭先都講過啦，中英文就有唔一樣啦。咁英文可能嘅資料庫就多啲，咁佢又會好啲咁樣。咁同埋我始終覺得 application 係唔可以 AI 嘅，點可以即係我生命嘅應用嚟㗎嘛？咁佢話俾我聽嘅時候，咁同埋文化嘅差異係咪有啲係西方，同我哋中國人嘅文化，咁所以有好多嘢都未必，即係我覺得係用唔上。咁同埋最尾總結咧，我想咧講講就係、其實咧特別是喺聖經裏邊用 AI 咧，我哋要好小心，因為佢嗰啲資料庫係冇 censor 嘅，佢揾乜嘢都得。咁但係咧，譬如我用 Logos 咧，即係唔係同 Logos 賣告白啦，咁就係 Logos 裏邊嘅 AI 咧，佢就話明咧係喺佢嗰啲嘅聖經屬靈書，咁就點咧？佢就能夠俾到一個更加有深度嘅答案。咁當然佢都係賺錢啦，咁佢即係 prompt 到本書你冇嘅，咁你睇下你要唔要買啦？咁佢就話佢喺呢本書抽到某一啲嘅資料，咁同埋我覺得AI 咧，我就覺得有啲 AI Perplexity 係俾個 source 你嘅，我覺得呢個好緊要，因為你知道咧，佢唔係就咁俾啲 information 你嘛，你可以去睇翻佢個 source，即係好似我哋啲做 research 嘅人一定要知道嗰個 origination 喺邊度咯。咁就好，咁我哋咧就傾到呢度，好多謝你哋嚟喺我 channel 度幫我哋講解 AI。OK，好，拜拜。